弟兄姊妹平安，我係林俊。今晚我要同大家一齊分享一個主題，呢個主題咧就係叫做傳道者嘅召命。傳道者喺傳道書裏面咧嘅第一章就講到咧，有呢個傳道者喺耶路撒冷度作王，佢咧有好多言語要同我哋分享。咁而佢分享嘅第一句說話就係咧，虛空嘅虛空凡事都係虛空。究竟傳道者要同我哋講啲乜嘢咧？好似講啲好灰心、好令人咧覺得好沮喪嘅說話。佢嘅人生嘅反省就係咁樣，佢嘅人生哲學就係咁樣。但係我哋今日要好似傳道書嘅傳道者咁樣講嘢，你要去分享俾人知咩？今日究竟傳道書嘅傳道者究竟想我哋去做啲咩咧？或者神放傳道書喺聖經裏面，佢係俾我哋一個乜嘢嘅提醒，或者俾我哋一個咩使命咧？我覺得咧當我睇傳道書嘅時候，我覺得神咧係好想我哋咧做嗰個傳道者嘅。咁傳道者係咩意思咧？就係嗰個咧係收集好多智慧嘅說話，或者係咧佢做好多人生嘅反省，然後咧佢自己將佢所反省嘅嘢睇為係佢嘅人生嘅哲學，或者咧如果佢係以神為佢嘅神嘅時候，佢將佢嘅人生哲學連結上去佢所相信嘅神嘅時候咧，咁呢個就係佢嘅人生嘅神學。我哋好需要做一個咧人生嘅神學家，去常常喺需要嘅時間，喺上帝俾我哋有空間嘅時間，我哋咧就去利用呢一個神聖嘅空間去思想究竟我哋人生嘅意義，我哋人生嘅價值，我哋人生嘅使命係乜嘢嘢？我哋嘅傳道書俾我哋就係一個咁樣嘅榜樣，傳道者就係做咗呢一啲嘅功夫，然後咧去向我哋做一個心得嘅分享，就話俾我哋聽佢嘅人生嘅體會係咁樣，佢嘅人生嘅神學係咁樣。今日我哋做一個基督徒，我哋都需要咧喺神面前咧去做一個人生嘅神學家。你以為神學家好似好大嘅壓力，或者好重要嘅使命，或者需要咧有好多好多嘅豐富嘅知識？其實唔係嘅，你常常咧你都同人哋講你自己對於神點樣睇，你對於人生點樣睇，你對於咧你嘅人生嘅哲學係咩嘢？你都係一個人生嘅哲學家、神學家。不過咧你冇咁樣去好嚴重咁去睇自己嘅身份。今日你係喺傳道書嘅提醒底下咧，我希望你能夠睇到你係嗰位神所招聚嘅一位神嘅見證人。呢個見證人咧就係咧你將你自己嘅人生連結於神，嚟到去講俾人聽，神喺你身上究竟咧有啲咩嘅心意，或者咧神俾你一啲咩嘅使命，或者咧神俾你有咩體會，然後你去招聚一啲人嚟去分享你嘅體會。你係需要咁樣嚟去見證你嘅人生，你都咧需要咧去常常嘅去做呢啲反省，然後咧常常去分享呢啲嘅你嘅見證、你嘅體會，你嘅人生神學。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常常嘅把握一啲神聖嘅空間就係咧神俾我哋嘅一啲安靜嘅時間，我哋咧好好去為神去做一個收集，或者係做一個反省我哋人生嘅神學，然後咧我哋亦都咧去招聚一啲人，或者咧我哋去到一啲人當中嚟到去分享神俾我哋嘅
人生嘅智慧、人生嘅神學啊！求主讓我哋能夠做一個咁樣嘅基督徒啊，守住上帝俾我哋嗰個嘅崗位，就係咧做一個傳道者，做一個人生嘅神學家，做一個咧能夠常常反省人生嘅人。當我哋能夠反省到我哋人生嘅意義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好容易揾到我哋人生嘅使命，以至我哋唔會咧係白白喺呢個地上邊咧係過一個即係唔係好有使命，唔係好清楚使命嘅人生。求主施恩幫助我哋，願主憐憫帶領我哋嘅人生，幫助我哋嗰個有意義嘅人生，做一個傳道者嘅人生。多謝。